2點12分翻到嚟今晚嘅恐怖熱線啊，電話熱線1834997繼續開放俾你哋分享你哋嘅靈異故事嘅。另外 facebook.com/ghosthotline997 咧亦都可以分享你哋任何嘅意見嘅。咁直播室咧就有我啦 ，Icy， 仲有我 Nico 啦，同埋今日嘅嘉賓呢就係殯儀阿張生啊。Hello， 大家好。係咁想問下啦，咁可能殯儀行業大家咧，其實一般嚟講咧都唔想認識咁多嘅。咁但係我知啊，張生本身你係咪從事咗呢個行業好多年噶啦？已經都有7-8年噶啦。都有7-8年，咁都相當經驗豐富噶咯。唔係，其實都係做到老學到老嘅。咁本身想問下，其實以你嘅身份嚟講啦，喺殯儀呢一度究竟係做咩角色嘅咧？嗱，其實我哋算係一個嘅殯儀經紀啦。咁當我哋會收到一個主家啦，咁佢屋企人過身嘅時候咧，咁佢就會我哋就會幫佢首先了解佢啦，係需要用咩宗教嘅儀式去舉殯啦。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幫佢選擇出殯嘅地點啦，即係香港咧都有7間殯儀館嘅，喺唔同嘅區份裏邊咧，即係新界、九龍、香港都有嘅。咁同佢選咗即係揀好殯儀館之後咧，跟住我哋就會幫佢安排去揀棺木啦。跟住之後，如果佢係火葬或者土葬嘅話咧，咁我哋要幫佢提供一啲嘅墓地俾佢去選擇啦。咁其實總括嚟講，我哋都係負責一條龍嘅角色啦。明白。咁其實而家一般嘅即係香港嘅殯儀嘅儀式咧，其實大概係分咗幾多種嘅咧？嗱，喺我哋行內嚟講咧，咁咧就可以概括啦，大致上係分3種啦。咁第一種咧就係我哋就行內稱咧就叫維新教啦。咩叫維新教咧？即係話個主家咧係冇任何嘅宗教咧嘅背景嘅。咁佢純粹咧都係租一個靈堂啦。咁夜晚嘅時候咧就揾啲親朋戚友咧就過嚟去悼念下個先人嘅啫。咁啊，第二個就係最常見嘅咧就係道教同埋佛教啦。咁啊第3樣咧就係基督教同埋天主教啦。咁嗱，以我所知咧，其實呢個殯儀行業都有好多禁忌啦。以我哋所知，即係例如一啲叫呢個嗰個咩啊？白金就唔可以係雙數，一定係單數嘅。係啦，通常封白金咧都會譬如101蚊啦，301啦，501啦，1001蚊。其實我哋個尾數度俾個1佢嘅寓意，即係寓意啦吓。就係話白事唔希望有2次咁樣咯。咁其實除咗呢樣之外，有冇話啲乜嘢人或可能去一個唔同嘅狀態就唔應該去呢個靈堂度嘅咧？嗱，其實如果當日係譬如你係生日啦，或者嗰個月你係嫁女啊，或者有滿月啊，即係你屋企有喜事係啦，因為紅白咧就一定係相沖嘅。咁啊盡量係做個花牌啦，就自己就唔好去靈堂咯。咁有啲人懷孕嘅女士係咪有啲禁忌噶？嗱，如果當然啦，如果你話嗰個月即係有朋友啊咁樣過咗身啊，咁當月如果你係大肚婆嘅話咧，其實就絕對係唔應該出席喪禮噶啦。但係如果你話嗰個係至親或者係自己真係好親嘅親人，咁佢要即係設靈啦、舉殯啦，咁有陣時真係好難免噶嘛，係咪先？咁但係都唔緊要嘅。嗱，如果你係基督教、天主教咧，基本上佢哋就冇任何嘅禁忌噶啦。咁如果你係道教啊、佛教啊咁樣咧，咁你去到殯儀館嘅時候咧，咁只要你通知聲你嘅辦事，不如幫你辦事嗰位先生，即係殯儀經紀咧，咁佢哋就會同堂官講啦，咁咧佢就會道長咧，通常咧我哋咧就會咁嘅做法嘅，就會俾一對紅筷子佢啦，咁裏邊咧就一嚿薑啦，一封紅利是啦，咁一幅柏葉啦。咁就會俾佢馱住咧喺個腰間嗰度，即係嗰條白帶嗰度嘅，即係個校服嗰條白帶。咁直至到咧，佢就上咗山，即係譬如通常今日設靈就聽日會上山嘅啦嘛，係咪？咁完咗個儀式之後咧，咁嗰啲物件咧就拎翻屋企。嗱，嗰對筷子咧就等個 BB 仔，第日出世嘅時候咧就餵佢食第一啖飯。嗰嚿薑咧就批咗啲皮佢，就俾個大肚婆愛嚟沖涼。係一翻到去即刻開沖噶啦，唔係等佢出咗世先，BB 仔出咗世先，係啦。跟住之後咧，咁嗰個利是咧就買糖啊，或者買一啲玩具送俾嗰個 BB 仔。咁其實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咧殯儀館咧始終都係好多靈體嘅，咁驚咧佢沖犯到個胎神。
咁所以咧我哋就會俾啲嘢個大肚婆陀，就免佢撞到個胎神。就係咁樣啦。嗱，頭先你提及個嘅幾樣物件啦，陀喺腰間啦，咁我想問下嗰幾樣物件係要綁埋一齊定係點樣樣嘅？通常佢都會綁埋一齊嘅。哦，綁埋一齊。係啦，咁一對筷子啊，一封利是，利是裏邊有個拍葉啦，咁一嚿薑啦，咁樣嘅，通常都係綁埋一齊嘅。咁到你第日咧，譬如你火化或者土葬都好啦，係咪？咁啊個儀式完咗之後啦，咁。我哋通常咧嗰啲殯儀經紀都會教個大肚婆噶啦，咁你就攞翻屋企擺喺櫃桶，直至個 BB 出世。跟住你對筷子咧就餵佢食第一啖飯啊，即係象徵式咁樣。其實嗰啲全部都係意頭嘢嚟嘅。封利是咧就買嘢俾個 BB 仔啊，買粒糖俾佢食啊，或者買奶乜嘢都得噶啦。咁塊葉有冇用嘅咧？塊拍葉其實係象徵佢健康嘅，係啦，即係快高長大咁樣咯。同埋點解嗰個利是封裏邊係20蚊嘅？其實係隨意嘅啫，冇乜所謂嘅。我哋一般人都叫人哋放20蚊嘅啫。即係雙數都冇問題嘅。冇問題，呢個冇問題。雙數單數都 OK 嘅。係啦。明白。嗱，咁我都想知道啦，例如去過一啲喪禮，都會叫人哋翻去，可能要攬一攬火盆先入屋啊，又或者用碌柚葉沖涼嘅，有冇呢啲咁嘅傳統嘅？叫佢哋有嘅。嗱，通常咧我哋傳統咧即係留上一代嘅師傅咧一路咁流傳落嚟咧，因為去咗殯儀館之後咧就即係驚咧。會有啲唔好嘅氣場咧，或者有啲污糟嘢會跟住。咁攬火盆嘅意思咧，因為火咧就係屬於光陽啊嘛，就唔好俾有啲污糟邋遢嘢咧就跟到自己咯。咁其實大家都聽眾都可以嘅嗱，譬如有啲人成日都會問我話，張生，譬如我去完殯儀館，我好驚有啲污糟嘢或者咩跟我翻屋企會唔會咧？咁其實大家都唔使擔心嘅。其實你可以將嗰個吉儀，因為你通常去完殯儀館都一定會有個吉儀啊嘛，係咪？咁個吉儀咧，你可以喺屋企樓下。臨上樓之前呢，咁樓下燒咗佢，咁啊攬過個吉儀都得噶啦。如果再唔係咧，就話你可以喺殯儀館度攞啲溪錢啦，咁啊自己出門口嘅時候攬過個溪錢或者一塊元寶都得噶啦。咁大盤頭先咧聽阿師傅聽阿張生講啦，咁我哋話啲大肚婆就話將嗰啲紅繩嗰啲攞翻屋企啦。咁但係吉儀其實係咪唔應該入屋嘅咧？吉儀就絕對唔可以帶翻屋企噶啦，係啦，一定要喺入屋企之前咧。就譬如有個1蚊咧，咁你就或者用咗佢啦。其實好多香港好多嘅殯儀館咧，佢樓下都有個收集箱嘅，即係俾人哋收集嗰啲1蚊咧，我哋做善事㗎。咁其實你可以又捐咗佢啦，或者我嚟搭車用咗佢啦。咁嗰粒糖你就食咗佢啦，嗰張紙巾咧，咁你就抹一抹手啊，咁樣就抌咗佢咯。但係吉儀就絕對唔好攞翻屋企咯。咁但係你哋成日去呢個殯儀館工作啦，咁係咪每日都要攬火盆同埋每日都用碌柚葉沖涼呢？咁其實我哋嘅工作人員就百無禁忌噶啦，因為我哋本身我哋係工作啊嘛，所以咧我哋就唔需要話即係每一日都要做呢啲嘢咯。咁同埋咧，我聽啲老一輩嘅講啦，就係話如果我哋去出席一啲喪禮嘅當日咧，就有幾樣嘢咧係唔可以食嘅。咁譬如話係牛肉啦、麵包啦、芋頭同埋馬蹄。咁咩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啲牛頭馬面咧就會喺個喪禮嘅現場嘅。咁我哋如果食咗呢啲嘢咧，就會觸動到佢哋嘅神經啦。即係咁類似係咁嘅意思啦。嗱，其實係嘅。我哋有陣時都會同啲主家講啦，如果佢採用佛教或者道教嘅儀式去舉殯呢，咁我哋都會叫佢當月即係成個月啦都盡量都唔好食牛肉噶啦。咁其實你都知道啦，嗱，咁佛教唔使講啦，佛教食齋噶嘛，係咪先？一定唔會食牛肉啦。其實道家都唔食噶，因為佢哋都係拜三清嘅個祖師爺。咁因為三清呢，咁佢哋都係騎牛得道嘅，所以好多南和師傅其實佢哋都係唔食牛肉噶。咁淨係主人家唔可以食啊，還是係連主人家唔食得噶啦，即係出席嘅親友就唔一定需要嘅。我講直系親屬咯，譬如你過身嘅係先人，咁你啲仔仔孫孫啊嗰啲咪盡量唔好食咯。我明白。咁另外咧，其實咧都有好多行內嘅術語喎，係咪啊？即係例如，我想問下張生，咩叫魚咧？其實魚就即係遺體咯。即係屍體遺體咁嘅意思。係啦，即係我哋行內即係譬如話車魚咁啊，即係去接個遺體咁咯。咁另外飛魚係咩意思咧？飛魚即係講喺即係跳樓自殺嗰啲啦，我哋講。咁另外院祭咧？嗱，其實院祭嘅意思咧，就即係我哋當日為個先人舉殯嘅時候咧，我哋就冇去殯儀館設靈，我哋直接喺醫院
裏邊就同佢做個簡單啲嘅法事，就喺醫院即刻直接去火化場火化啦。但係醫院有冇一個地方係？其實全香港嘅醫院都有嘅。咁有啲咧，當然就即係如果老式嘅醫院咧，就可能佢就會即係簡陋啲啦。如果新嗰啲咧，佢都有個禮堂仔俾你做一啲好簡單，即係可能10零20分鐘嘅道別儀式咯。咁過境又係啲乜嘢咧？其實過境咧都係我哋行內嘅行家嘅術語嚟嘅。過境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咧，佢可能佢租用當日佢出殯，佢租用咗殯儀館幾個鐘頭，即係2-3個小時設靈，或者打堂齋俾佢。咁佢哋可能親人唔多，咁所以咪佢唔使做一個守夜，第二日先至大殮咯。咁同埋我想問下咧，頭先講過我哋赴喪嗰日啦，親直系親屬就唔好食牛肉啦。咁麵包嗰啲唔關事嘅。嗰啲其實嗰啲都係對號入座，即係好似牛頭馬面有個馬字啊咁樣咯。咁但係如果回魂當日係咪都唔好噶？其實回魂當日咧，如果你為先人去擺一啲祭品嘅時候咧，其實當常我哋喃嘸師傅都會教你噶啦，或者因為點解咧？因為傳統啦吓，因為我哋都知道啦，帶個靈體翻上嚟嗰啲咧，嗰啲陰差咧都係牛頭馬面啊嘛。咁如果你擺牛肉喺度咧，就會對佢哋不敬咯。即係所以頭先提及到嘅麵包啊、芋頭同馬蹄都係唔關事嘅嘢嚟嘅。冇錯。即係可能呢啲都係太最主要嚟嘅係啦，因為馬蹄，因為其實馬肉啊根本搵唔到噶啦，香港基本上冇乜機會食到馬肉。但係牛肉我哋就盡量一定會叫個主家咧，即係唔好擺牛肉喺度啦。咁同埋啱啱咧，我就見到有網友咧就喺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度留咗言啦。咁佢想問下張生本身有冇做過啲回教嘅喪事咧？香港多唔多咧？其實回教嘅喪禮係比較少啲嘅，真係。但係我自己都未接觸過。但係大概知唔知個儀式會係點樣噶？因為我未接觸過，所以我都唔係好清楚。即係相對係好少數嘅，香港嚟講。其實一定係有嘅，不過只係我喺我嘅經驗裏邊未接觸過啫。咁同埋咧，佢有問嘅，如果呢個咧係阿 Kumi 問啦，咁阿 Kumi 問，如果有人呢啲白金封咗雙數，咁個主人家會點樣做嘅咧？如果封咗雙數咧，基本上都冇話特別噶啦。不過吓，其實封白金咧。盡量我哋都會教人哋單數嘅意思咧，即係話即係個喪禮唔好有2次咁解。其實如果無心之失都唔需要太介懷嘅心裏邊。即係主人家同埋俾嗰個都唔需要太介懷。係啦，因為我哋係心意嚟嘅。係心意嚟嘅。其實我哋傳統都係有個單數尾嘅意思，就係即係希望唔好話白事做2次咁解啫嘛。另外咧，我又聽過一個傳聞啦。除咗貓同狗之外咧，其他動物係唔可以跳過呢個遺體嘅。咁因為咧寓意係即係如果跳過咗嘅話咧，先人咧會一定落地獄，同埋永遠都會受苦。有冇啲咁嘅事實嘅？呢樣我又冇聽過啦。咁但係咧有另外一個咧就係如果貓或者老鼠係直頭係行過個屍體，即係喺個屍體上面行過，咁屍體咧係直頭會企起身或者坐起身嘅，係咪真係好似僵屍咁樣講到？其實咁樣啊，我自己咧就聽一啲老一輩嘅喃嘸師傅啦，佢講過，咁佢哋可能佢哋個家族咧都係幾代咧都係做喃嘸師傅嘅，咁佢話佢曾經咧因為佢嗰陣時都好細個啦，咁佢聽佢爺爺講啦，咁佢話咧佢哋當時候咧佢哋個家族咧幾代嘅時候咧都係做喃嘸師傅，咁喺廣州咧就曾經咧就發生過一次咧，因為當時候應該係清末年間㗎啦，咁佢話佢哋當時候咧喺廣州咧啲人過即係嗰啲大戶人家過咗身咧，佢哋都唔會即時去落葬嘅，因為佢哋一定要擇個好嘅日子啦，同埋當時候係冇殯儀館㗎嘛，咁佢哋咧都會自己喺屋企嘅大宅咧嘅大天井裏邊咧就先會擺個遺體喺度嘅。咁當時候咧，因為佢就話咧，如果個遺體當晚咧係俾嗰啲大肚黑貓咧跳過咗之後咧，當佢吸個月亮嘅陰氣咧，一段時間嘅時候咧，佢係真係會趌起身跳走啊！咁跳走咗之後，咁佢哋點樣去揾翻呢個屍體咧？佢就係揾個羅庚咧，就追住個月光。只要個月光當日喺邊度咧，佢哋就去嗰間嗰個位嗰度。咁佢哋真係咧話見到嗰個先人咧，就挨住嗰棵樹啊！咁佢哋點樣去即係去捉翻個先人咧？因為佢哋真會跳噶嘛。係咁樣咧，佢哋就話咧，佢哋會揾一啲朱砂啦，就即係作一個墨斗線啦，我哋嗰啲檀墨嗰啲啦，咁就將啲線咧就過咗個朱砂之後咧，就織成一個網，跟住咧就會笠住佢啦。笠咗佢之後咧，佢就唔跳噶啦。咁唔跳咧，但係點樣咧？佢都唔可以拎佢葬噶啦。佢哋話跟住咧，佢就會擇個日子咧，喺正午時分咧，即係太陽好光烈嘅時候咧，佢哋就揾啲桃木搭個架，
就升起佢，然後咧就揾火燒咗佢。其實係咪真係相傳嗰個嗰個仙人點解會跳？係咪真係追住個月光咧？因為你追住個月光就會揾到佢啊嘛。係啊係啊係啊！我即係佢要吸即係所謂嘅月光之氣啦，係嘛？係啦，冇錯冇錯。我睇得呢個電影太多，我想知道咁僵屍係咪真，即係唔知係咪僵屍啦？係咪真係會追住個月光同埋周圍咬人咯？嗱喺我呢位老前輩佢講啦嚇，根據佢哋嘅家族嘅記載裏邊呢，佢話嗰呢個僵屍當時係即係佢哋講嘅屍變咗隻，當然係即係指啲嘅僵屍啦。咁但係呢，佢講佢只係跳走啫，就絕對冇話去咬人嘅。明白。咁咧，同埋咧，想問下啦，原來咧亦都有人會話啦，即係好似過新年咁，原來咧我哋去呢個喪禮嘅之前之後都唔應該剪頭髮或者去剃頭嘅，咁有冇根據嘅咧？嗱，剪頭髮呢一樣嘢咧，因為嗱，其實咧，因為你當日咧，如果你屋企有即係有親人過咗身嘅時候咧，其實你應該係有孝在身㗎啦。其實當月咧係唔應該剪頭髮嘅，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剪咗頭髮，你洗頭啦嘛，係咪？咁嗰啲頭髮水咧，傳說咧就會俾翻你個親人飲㗎。咁同埋咧，我想問下，因為之前我哋有陣時都聽話，如果屋企有人過咗身啦，咁有啲後輩要守孝啦。其實因為我有陣時聽咧，有啲人就話守有咩禁忌咁啊？守孝禁忌同埋個時間幾長，有啲又話要守幾年，有啲可能守100日就 OK 咁樣。其實咧其實你知道啦，其實殯儀咧喺遠古即係有中國幾千年歷史落嚟咧，其實殯儀咧其實係一個好傳統嘅，因為我哋中國人百姓係以孝為先噶嘛。咁其實以前咧守孝要守3年嘅，但係因為時間已經過咗咁耐啦，好多嘢都簡化咗啦。咁後期咧就變咗守100日啦。咁其實啲人話守孝要做啲咩咧？而家咧就簡單啲啦。嗱，其實我哋而家點樣去教嗰啲嘅主家咧？譬如你自己喺12月裏邊有親人過咗身咁解啦吓，咁我哋就會勸你喺12月裏邊咧，所有嘅探病問喪你都唔好去啦，即係唔好去醫院探人。同時間嗰個月裏邊呢，你唔可以出席任何嘅殯儀啦，加上紅白二事，你都唔可以做人情，你都唔可以去做噶啦。咁甚至乎人哋屋企你都唔可以去啦，直至譬如你12月出殯嘅，咁成個12月你都要唔可以去咯。咁點你都要過咗個12月先咯。嗱，另外咧都想問翻咧，關於呢個壽衣嘅，咁咧就話壽衣係咪唔應該有袋咧？寓意係有袋嘅話就會帶走一啲好嘅嘢。嗱，基本上傳統嘅壽衣咧都唔會有袋噶啦。咁有啲其實唔同嘅鄉里咧有唔同嘅做法啦。咁有啲咧佢未必會着壽衣，可能着自己嘅衫噶嘛。咁我哋有袋咧就會連起佢，或者拆咗佢咯。即係唔希望唔好帶走一啲好嘢，其實都係一個意頭嚟嘅啫，即係將好嘅嘢咧就留俾啲子孫。咁同埋咧呢個一定係成日都聽，但係咧即係而家我唔知係咪因為現代人啦，好多事情都簡化咗。咁究竟擔幡買水係邊個做，同埋係要做啲乜嘢嘅咧？嗱，其實擔幡買水咧係一個道教或者佛教嘅最尾嘅一個儀式咧，係一個大，其實係傳統落嚟係一個大儀式嚟嘅。幡嘅意思咧，就即係代表象徵住你即係對嗰個先人個招魂嗰支幡啊，咁你擔住嗰支幡，咁買水係咩咧？以前喺早期嘅時候啦，我哋講緊喺以前呢，我哋就未係咁樣買水法嘅。而家因為而家咧就話喃嘸師傅咧就不一喝水，叫你喺門口啦，係咪？其實買水嘅意思，我哋即叫請水。以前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咧要喃嘸師傅帶住先人嘅大仔啦，即係通常我哋都揾長子帶買水噶嘛，咁咧就行去一條河裏邊。咁我哋就請個河神，真係請河神咧，就bắt一兜水，跟住咧就攞一條毛巾，白毛巾，就翻去咧就為佢嘅爸爸或者先人嘅媽媽咧就抹面啊。因為而家就樣樣都簡化咗啦，所以就咁樣好簡單咁樣就喺門口，因為而家根本揾唔到河噶嘛，係咪？就係咁。嗱，以我所知咧，張山呢一個嘅殯儀經紀嘅服務，包括呢個地方咧，應該話包括呢個殯儀館啦、醫院啦、墳場同殮房嘅。嗱，我提及過呢4個地方咯，佢都有一啲靈異嘅經歷，或者聽朋友講嘅靈異經歷啊。但係我哋轉頭翻嚟繼續分享我哋嘅靈異經歷啊，去廣告先。
翻到嚟第二節嘅恐怖熱線啊，直播室繼續有我啦，有 Ice 啦，仲有殯儀張生嘅。咁啱啱呢，頭先就聽過好多殯儀行業嘅禁忌啦。咁相信呢，各位聽眾都好期待呢，就係既然張生喺咁多唔同嘅，包括係殯儀館啦、醫院啦、墳場同埋殮房工作，一定呢有遇過或者聽過好多唔同嘅靈異故事。咁不如我哋講下喺殯儀館入邊啊，張生有聽過或者經歷過啲咩故事先？好啊好啊，咁或者我今晚同大家聽眾分享一個呢，喺我哋行內呢都流傳咗好耐噶啦。咁其實喺講緊喺70年代啊，呢件事發生喺九龍區呢，喺某一間殯儀館啦。咁話說呢，當晚呢有一班主家呢就出殯啊嘛。咁當時候呢，嗰個主家呢就係用一個道教嘅儀式咧去設靈嘅。咁咧當晚咧，咁佢哋梗係好多嘅譬如破地獄啊，佢坐蓮花啊，有好多紙紮要燒俾先人噶嘛。咁其中先人個細佬咧，佢就係唔係好相信呢啲，即係呢啲紙紮咧燒咗落去咧，佢先人就會收到啊。咁所以咧，佢個細佬就喺靈堂裏邊咧就。即係懷住有少少即係質疑嘅心態啦，係啦，就問嗰個南無師傅啦。佢話道長，其實你哋燒咁多嘢俾我哥哥，佢係咪真係收到噶？同埋你話你今晚即係破地獄啊，就會請佢個靈魂上嚟個靈堂，係咪？咁其實我點先可以即係信你咧？咁個道長就話咁你點先至信啊？咁佢話如果我見到我哥哥今晚個靈魂啊個鬼魂咧喺靈堂出現咧，咁我就信啦。咁講，咁我道長話嗱咁啦，既然如果你咁樣講咧，我哋喺我哋流傳到嚟咧，都有一個方法嘅。佢話你可以即管試下咯。佢話當我破地獄做法事儀式嘅時候咧，你就匿埋喺先人嗰張相，即係個靈堂嗰張相下低嗰張凳裏邊。佢話你唔好喐，咁樣咧你就望住。一味向前望住前邊，佢話睇下我哋做儀式嘅時候，你就見唔見到你哥哥個靈魂啦？咁講咁啊好咯，咁啊法事啦，咁啊如常咁做啦，做完晒之後啦，咁啊啲人開始就執拾嘢走噶啦嘛。咁啲主家咧就奇怪啦，點解唔見咗阿叔嘅咧？係咪先？咁啊梗係周圍揾佢啦嘛。咁我南無師傅咧就話：咦？頭先開始做法事嘅時候，佢同我講，佢話可能佢想即係試下見唔見到佢阿哥，咁我就叫佢匿埋喺先人張相下低，即係嗰張台凳下低，咁佢就後尾啲人就埋去揭開張布揾佢啦，係咪先？咁啊見到佢真係暈咗喺度，咁啊馬上梗係扶佢出嚟啦，咁但係就冇辦法，只整得翻醒佢，咁咪送咗佢醫院咯。咁好咯，到第二日。大殮完啦，係咪先？咁佢啲屋企人梗係醫院度探佢噶嘛，咁就問佢啦：咦，阿叔啊，咁琴晚點解你會咁奇怪匿咗喺張台下低噶？佢話咁你有冇見到阿爸個鬼即係個靈魂翻嚟啊？咁佢就咁，佢阿叔就咁同佢哋咁講啦。佢話當時候即係佢唔信嘅，佢話我唔信噶嘛，所以我咪即係聽師傅話咁入去踎喺度，踎喺張台，因為張台咧當時係有啲紅布咧就即係遮住噶嘛，遮住噶。其實佢係唔可以望出嚟噶嘛，望穿塊布噶嘛。佢話當佢坐咗喺度幾個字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咧，佢好似眼前有一陣煙咁啊！即係喺塊布出邊有陣煙，跟住佢咧就慢慢就見到佢自己哥哥個靈魂啊，就由個地下地下度咧就慢慢升上嚟。咁好咯，咁都唔係佢，其實佢都唔係令佢暈嘅原因。點解咧？因為佢即係見翻佢自己哥哥啫，係咪啊？佢話佢突然之間咧再望，即係隻眼神再定翻望翻下嘅啫，佢見到喺靈堂出邊嘅門口裏邊咧。有7-8個着住唐裝衫褲嘅人啊，慢慢咁樣飄入嚟啊，一路咁慢慢飄入嚟。咁當時候咧，佢想起身走啊，但係就全身都喐唔到，又嗌唔到。跟住其中一個靈體咧，佢話慢慢咁樣飄埋嚟之後咧，就行埋去嗰張台個位置度，耷低頭咁樣望佢啊。咁佢當時候就哇嚇到個人咧，好似即係暈一暈咁樣，跟住就唔清醒啦。跟住之後第日就瞓醒就已經喺醫院啦。咁好咯。最不幸嘅就係話咧，即係我哋聽翻呢個南無師傅講，喺半年之後咧，即係呢位朋友咧，都係心臟病過咗身，咁啱又係佢又同翻一間殯儀館同一個地點，又同佢做翻一個咁嘅法事，
咦，其實會唔會關於呢件事嘅咧？嗱，其實我哋聽嗰個南和師傅講翻就係話，應該就唔會嘅。佢話不過吓，佢就話即係上次既然佢咁堅持想去試，其實佢哋都唔主張人哋咁樣做嘅。當然啦，咁但係係啊有冇話其實見到其他唐裝衫嘅靈體係即係點解會去咗佢哋個靈堂度嗱，嘅？其實殯儀館呢係好多靈體咧喺嗰度出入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殯儀館每一間嘅殯儀館咧都有一道鬼門關嘅，嗰啲鬼咁因為咧我哋平時你都知道啦。一做完法事嘅時候咧，所有嘅紙紮咧，我哋都會喺殯儀館度燒噶嘛。咁你其實你哋有去過殯儀館嘅聽眾，大家都知道啦。你燒嘢俾先人嘅時候咧，一定會嗌阿爸收嘢啦。點解要咁樣嗌咧？就係驚好多嗰啲殯儀館出邊其他嗰啲人會搶啊，所以要提醒佢。同埋殯儀館咧，佢每一間殯儀館裏邊咧都有一道鬼門關嘅。所以啲靈體咧會喺嗰度出出入入嘅，即係可能佢哋過嚟諗住湊下熱鬧。係啦，所以咧嗱，其實大家如果有留意下咧，好多殯儀館咧，如果你用佛教或者道教嘅儀式設靈嘅時候咧，佢喺門口咧都有一張相咧，會寫住一個叫大士鬼王啊，即係分衣施食。其實嗰個大士鬼王咧，亦都係觀音大士嘅其中一個化身，係唔俾嗰啲靈體咧做緊法事嘅時候咧，俾佢進入個靈堂裏邊。即係全部咧都要喺門口睇嘅啫。係啦，冇錯。我想問下嗱，你所謂嘅一個鬼門啦，咁佢係特定永遠都係嗰個位置，定係每一次都唔一樣嘅？我哋聽一啲嘅風水師傅講咧，就話佢有特定嘅。有特定嘅。係啦，明白。嗱，好啦，再提一提大家電話熱線1834997啦，電話繼續開放俾任何人士分享你哋嘅靈異故事嘅。電話旁邊呢就有阿明哥喺度嘅。喂，明哥，係我阿 B 啊，係你好，係你好，係咪有靈異故事分享啊？有兩個故事同你哋分享嘅。好啊，係第一個咧就喺殯儀館嘅，我都係殯儀從業員嚟嘅，呢個就係我朋友嘅，發生喺佢身上。佢有一晚咧，佢就即係做完晒法事咧，佢係做服務生嘅。咁收工係12點鐘左右，做咗就唔係夜嘅。咁佢就喺紅磡嗰邊即係開工嘅。咁嗰晚收咗工啦，佢就行去紅綠燈位嗰附近，諗住再即係去搭車啦。咁紅綠燈嗰附近咧有個即係阿婆婆就佢唔知坐定還是挨住喺嗰個種花嘅石邊嗰個位置度嘅。咁我個朋友就好心咁問阿婆婆，你冇事啊嘛？嗰阿婆話：我冇咩事，完全冇問題。咁我呢個朋友不以為意咁走啦。但係轉身走，佢聽到阿婆咁講，嗰阿婆就話：咁但係事你都唔翻嚟見下我啊！你個衰仔。咁我個朋友走咗啦。即係第二日，佢如常翻殯儀館開工。咁佢嗰日上晝做嘢，做完去嗰邊嗰幾個房啦，嗰個靈堂啦，咁佢喺嗰度幫手，咁跟住清好晒啲嘢啦，就攞幅相就俾嗰啲師傅。佢望一望，我突然間望一望，佢覺得好熟口面，但係佢都諗唔起，都下咗食飯啦，佢先諗起，原來嗰個婆婆就係琴晚喺紅燈位見到嗰個阿婆嚟嘅。但係點解無端會俾張相你睇嘅？唔係，佢職責，佢係做服務生噶嘛，即係服務員啦。咁佢殯儀館裏邊做靈堂啲嘢噶嘛，喺殯儀館。咁佢攞啲相俾啲師傅，即係上車。咁佢即係佢做嘢，佢唔會話成日望住幅相噶嘛。佢做完呢個靈堂，再去第二個靈堂幫手。咁啱，佢就提幅相俾啲師傅。就發現原來嗰個婆婆咁眼熟啦，就原來係啦。佢初頭都唔知，一眼就食飯，再諗下，原來佢琴晚見到嘅。咁啊講到我哋知，我話有眼花。但係我唔係幾明點解會問同嗰個你個朋友講話，咦咁耐咩衰仔冇咁耐揾佢，即係咁大件事都唔探佢咁樣。嗱，因為識佢收咗工，佢見到阿婆。唔知佢好心同還是係自己船低啦嚇，咁見到係咁，
咁佢或者走埋問下佢啊，點解你咁啫？佢又即係佢同我哋講，嗰個婆又唔似坐，又唔似企嘅。咁佢埋去問咗佢，咁個婆話冇事，咁轉身走。佢走嗰下，不以為意，就聽到阿婆咁講：啊，我咁大件事，你都唔嚟睇我。原來佢再問翻，即係嗰個房口嗰啲服務生就話，嗰晚係有法事做，但係有個主家嗰晚係冇到。哦，原來咁樣。即係婆婆可能係自言自語啫，即係就話啊咁大件事都唔嚟咁樣，即係未必係同佢講咁樣。咁佢轉身走。咁佢都不以為意嘅，佢大約照係咁開工啦。見到幅相就諗下，跟住再問下啲同事。哦，原來佢係即係有破頂嗰法事做噶嘛。咁嗰個主家冇嚟到。所以就見到嗰個婆婆就咁講一句咁嘅說話啦。係啦，咁唔知佢潮人街定點啦，或者佢認錯咗，亦都唔出奇下呢樣嘢。就係本人先知。第二個咧就關於係清潔嘅。唔好意思，因為你個電話有少少干擾啊，你會唔會係可以行開住收音機？有冇開住收音機啊？冇，而家好唔好啲啊？而家第二個位置。而家好啲啦，冇咗嗰啲干擾聲啦。就係咁嘅，關於清明節嘅，就我朋友佢就係圍村人嚟嘅。佢清明節拜山，佢哋去啲私家地喺西貢嗰邊嘅。咁啊，私家地去拜山咧，就係拜嗰啲先人，但係嗰啲私家地咧，通常咧，我哋做一間屋仔，屋仔係用紅毛泥石屎做嘅，就揼去家族嗰啲金塔，好大個嗰啲咧，即係人哋夠年份起咗身，執好晒骨，然揼入去嗰啲罌啊。咁佢清明節就拜晒魚成買好晒祭品啊，去到割草啊，燒嗰啲紙紮嗰啲咁嘅嘢，跟住一啲就負責清潔啊、搞衛生噶啦，就抹下嗰啲屋仔入邊啲嘢，因為佢哋屋仔咧就有鐵閘可以鎖同埋開嘅，有鐵枝嗰啲即係可以開得到門，抹啦。咁我呢位朋友就抹下就見到嗰個即係嗰個金塔嗰個位啦，嗰個在嗰個罌咧就有啲裂紋。咁佢哋真係揾翻同我哋做呢啲屋仔嘅人員，同佢整嘅話點都好啦。咁通知咗佢哋，咁我朋友亦都冇得閒跟進，因為或者忙也好，乜都好。但喺嗰段時間咧，佢有啲即係解釋唔到嘢發生啦，好似屋企夜晚閂咗水喉，成晚滴水喎，換完一個又一個，當係話水喉壞啦。最得意就係夏天啦，佢冷氣咪有啲較時間掣嘅，較咗佢，譬如較6粒鐘，佢2粒零鐘，咁就自跳出掣噶啦。唔知點解，解釋唔到，換過，再後尾佢久唔久都發下夢，但係佢本身咧就做珠寶嘅，喺室內做嘢嘅，但係發啲夢咧就喺室，通常係喺空曠嘅地方啊，日曬雨淋咁嘅。咁佢都當係或者壓力大，或者其他嘢啦，到重陽節啦，再去掃墓啦，去到照工程咁做啦，再抹翻嗰個金塔位啦，就有一個拳頭咁大個窿，已經爛咗。拳頭咁大個窿係跟住點樣啊？係爛咗。爛咗。嗰個金塔，因為佢清明節佢已經通知咗同佢即係做殯儀嗰啲人話走去再或者修理又或者換過嘅罌噶啦。但係唔知佢哋中途發生啲咩事啊，或者又整得唔好唔出奇。去重陽節再去個即係再拜山，就嗰個罌已經有個拳頭咁大個窿啦。咁佢再對翻件事，咁真係嗰個咁大嘅窿一曬到落大雨就突咗入去。咁最尾點樣補救啊？咁咪揾翻嗰啲師傅啊，換過去
做嗰啲儀式咁咯。明白。咁啊，呢啲你話係巧合啦，定還是係或者導人迷信啦？咁我哋做呢行都有啲少少古靈精怪嘢都有噶。好多謝你嘅分享啊！好，多謝晒，多謝晒，拜拜。好，咁翻到嚟繼續，我哋就問翻張生啦。咁係咪咧？呢個殯儀館裏邊都仲有其他嘅靈異故事啊？哦，有嘅。嗱，咁我又同大家分享一個啦。咁話說喺即係若干年前嘅啦。咁樣咧喺九龍區一間殯儀館啦吓。咁有一個咧啱啱入行冇幾耐嘅經生係咩咧？即係喺我哋做道教儀式一啲咧誦經嘅師傅。咁啊，因為其實佢都好後生嘅啫，即係咁都係20零歲嘅啫，即係啱啱開始入行啦。咁我又話說佢一晚咧就喺殯儀館裏邊咧做法事。咁做完法事之後咧，咁因為佢哋咧有個架撐箱噶嘛，即係裝佢哋裏邊嗰啲嗰啲師傅啲像啊、袍啊嗰啲嘢啦吓。咁因為佢新入行啦，所以佢最尾一個咧就要收拾啲架撐箱，跟住擺好晒啲嗰啲工具之後咧，就準備咧就走噶啦。咁因為咧佢當時候咧喺4樓做法事啊，咁佢推咗個箱入去架 lift 之後咧，咁佢啊好正常撳個支持啦。就諗住落翻地下停車場，就將啲嘢咧就擺上車噶嘛。因為其他師傅咧都落咗落樓下度，可能喺大堂度食下煙啊，等佢啦。因為佢新入行啊嘛，梗係最尾咧負責做執嘢啊、推箱啊咁咯。咁啊，當時候咧佢撳咗個支之後咧，架 lift 咧冇喺支度停，就直落咗地牢1。咁當落咗地牢1之後咧，佢開始搏命撳，但係個 lift 又唔上翻去。咁佢點咧？咁啊，最尾咧道門咧就喺地牢1度打開咗。其實當時候咧，佢都好精嘅。佢馬上咧，因為佢知道地牢1係咩？地牢1其實係停屍間嚟嘅。咁佢都知道啦。因為點解咧？第一，佢意識到啦，其實佢出去都冇用。因為點解啊？因為個箱咧仲喺架 lift 裏邊啊嘛。咁佢一定要撳翻個支字，等佢閂門上翻去啊嘛。咁當時候佢搏命撳個支，但係個 lift 咧開咗門之後咧就冇閂門，所以咧佢硬住頭皮咧就出 lift。佢諗住咧就行樓梯啦，就上翻支樓就搵人幫手啦，係嘛？咁當時候咧，佢一行出去之後咧，因為咧佢要經過中間嗰個停屍間一條走廊，佢先至可以去到後樓梯上翻，即係去支樓嘅。咁佢一出 lift 門行咗幾步之後咧，佢聽到一把女人聲喺佢後邊咧，就嗌佢。咁嗌佢咩咧？就問佢：先生有冇針線啊？話當時候佢好似成身咧打冷震咁，但係佢因為佢本身佢自己都做呢個行業啦，咁佢都唔理啦，因為佢知道當時候咁夜應該唔會有人喺嗰度，所以佢就唔理佢，就一路直照行啦。咁去到嗰個後樓梯嘅時候咧，佢就拱門，因為你知道啲防煙門全部都係拱出噶嘛，佢好大力咁拱到門嘅時候咧，到門好似有人同佢鬥力咁啊，即係唔俾佢拱啊。咁佢當時個心已經好，即係下意識覺得好似有啲唔係咁對路啦，所以咧佢就唯有咧就走翻轉頭，就諗住就喺佢架 lift 度就再試下撳掣。當佢一擰翻轉面行幾步嘅時候咧，佢就見到一個咁嘅畫面。佢見到一個女人呢，就着住一啲好似小鳳仙裝咁咧坐咗喺個停屍間嗰張出邊嗰張凳嗰度。咁前邊咧佢做緊一個咩動作咧？佢就見到一個男人咧，佢幫佢喺度連緊個頭啊！咁啊好咯，咁啊當時候啲人咧就周圍揾佢啦吓。咦？點解佢咁耐都唔見佢推架撐箱落嚟嘅係嘛？咁有冇又架 lift 又落咗地牢1又唔上喎？咁啲員即係咁你架 lift 唔喐，咁啲職員會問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就即刻行樓梯落去揾佢啊！咁當時候咧個畫面咧落到嘅時候咧，佢哋只係見到一個後生仔咧就五體投地咁樣咧，就趴咗喺個地下度，淨係不停咁講有鬼啊！有鬼啊！咁樣，當時候佢已經失晒禁啦。咁好啦，咁就馬上咧，啲人即係知師傅嘅知咩事啦，係咪？咁啊，馬上咧就即係俾啲符水佢飲之後咧，咁啊送咗入去醫院。聽講呢個後生仔，即係呢位經生咧，都好似話都治療咗一段時間之後，佢就冇做呢一行離開咗啦。正常啊，係啊，因為佢經歷咗一個真係好恐怖嘅經歷。但係話亂頭係亂頭喺邊個位置啊？亦着住一個小鳳仙裝嘅女士啊嘛，係咪？有個男人幫佢亂啊嘛，即係一個女人幫一個男，就喺停屍間出邊咯。即係就喺個走廊度嘅。係啦，
唔係手術室嚟嘅，唔係手術室嚟嘅。其實話說咧，當時候佢哋即係你知道咧，殯儀館有陣時去即係會遇到一啲做一啲無頭嘅屍體噶嘛，有啲碎屍案啊咁嗰啲咧。即係連翻個頭落條頸度，你係啦，冇錯，個頭個窿我以為頭頸係啊。咁佢係坐喺度，兩個都企喺度，定一個瞓喺度，定係點？聽佢哋當時形容就話個男人就係即係坐喺度嘅，個女人係企喺度嘅，喺度幫佢練咯。但係有冇？我想知係實體啊，定係？佢驚到咁樣，應該係實體㗎啦。咁有冇？即係佢後期喺佢口中講冇嘅冇，佢都唔會行到咁近睇啦。即係就淨係即係當時個畫面已經足以令到佢係即係已經可以話係即係嚇到係昏厥㗎啦，已經係啊，即係崩潰咗啦，嚇到。係咯，又唔係手術室，係啦，仲有一個走廊，仲要人問你有冇針線，好驚。係啊，好咁我哋一陣間翻嚟咧，仲會聽下啲關於醫院嘅靈異故事。不過我哋而家有個聽眾，後生阿 Kumi 咧，仲有2個問題問嘅。原來佢話咧，譬如話做完白事食飯，我相信佢講緊解穢酒啦。咁剩翻係啦，咁個剩翻嘅餸可唔可以打包嘅咧？一定唔打包噶啦！一定我都聽人講係唔會打包嘅，冇錯。即係唔會帶走嗰度啲嘢嘅。唔會。咁佢同埋咧，佢就問嘅問題咧就係如果你有小朋友咧做嗰啲手工嘅畫，或者啲小手工想燒俾先人，係咪都係一樣咁燒就得？定係有咩特別儀式要做？冇，都你可以擺落棺材度陪葬咯。如果你係火葬嘅話，譬如其實我哋有時都會遇到有啲小朋友會有人接啲紙殼啊，或者寫一啲心意卡啊。咁樣俾啲先人，咁我哋通常都會幫佢擺埋落棺木嗰度火化咯。就冇乜特別嘢要做。冇乜特別嘅。普通嘅嘅紙錢咁樣燒就。係啦，冇錯。哦，明白。我想問下，仲有少少時間啦，想問下有冇見過好特別陪葬嘅物件啊？張生有冇見過？不如我哋特別陪葬嘅其實我就自己點樣講？都係首飾多係咪？係啦，可能。不如我哋又講下不如乜嘢？物件唔適合陪葬啦，好唔好啊？嗱，其實如果你火化嘅話咧，其實喺食環署都有指引嘅，塑膠啦、金屬啦同埋玻璃咧，我哋都係唔應該擺喺棺材裏邊嘅，因為玻璃咧佢燒唔晒噶嘛，咁佢會即係會吉到嗰啲工作人員啦。其實金屬咧同埋塑膠咧，佢會燃燒一啲有毒嘅氣體啦。咁如果土葬嘅話咧，我哋就建議咧啲主家咧就唔好擺羊毛衫同埋皮革，因為會令到個骸骨咧係唔會咁易即係化晒嘅。明白。好啦，我哋時間差唔多啦，轉頭翻嚟繼續恐怖熱線。翻到嚟第2個鐘頭嘅恐怖熱線啦，電話熱線1834997可以分享你哋嘅靈異故事。另外 Facebook.com/ghosthotline997 亦都可以分享你哋任何嘅留言嘅。報一報天氣先啊！本港地區今日天氣預測大致天晴，天氣乾燥，早上相當清涼，市區最低氣溫約14度，新界再低幾度，日間最高氣溫約20度，吹和緩北至東北風。展望隨後數天持續天晴乾燥，星期一早上仍然相當清涼，請注意火災危險警告為紅色，表示火災危險性極高。現時室外氣溫15度，相對濕度61%。咁直播室呢，仲有我 Nico 啦。有我 Icy， 同埋我哋今日嘅頭先講咗好多靈異經歷嘅殯儀張生喺度嘅。大家好。好，咁頭先咧講咗好多關於殯儀館裏邊嘅靈異經歷啦，我仲好驚啊！咁但係咧，而家我哋就講醫院啊，係啊，另外一個嘅地方咧就係阿張生經常都出入嘅就係醫院啦。咁講起醫院咧，我自己都有啲經歷嘅。咁話說咧，我好細個，早幾年嘅時候都冇細個，早幾年嘅時候咧，有一段時間身體唔舒服咧，經常都會出入呢個急症室。咁咧，我好記得啦。嗰陣咧，因為我媽咪會成日陪我一齊去嘅。我無啦啦，咁你知，通常凌晨時分急症室咧，即係人就好多啦，但通常都靜靜經冇乜人講嘢噶啦。我係經常都會聽到有人喺我耳邊度喊。咁因為我自己又好唔舒服啦，咁我就會即係我自己又好唔開心啦，我聽人喺度喊，咁我就會好驚啦。咁我媽就會不斷安慰我，同埋叫啲唔知乜嘢唔好搞我咁樣嘅。咁係身邊你有冇見到人真係喊緊？冇，我有令過周圍望，咁當然我有令過周圍望嘅係冇人喊，即係大家都好靜咁樣耷低個頭等緊睇醫生嘅。但係每一次入急症室都聽到，差唔多每一次。仲要係一啲好靜，即係如果我去啲譬如話真係可能停屍間啊嗰啲地方就唔奇啊，係咪先？咁但係我喺一個好燈光火著嘅急症室裏邊呢，都經常聽到嘅。其實我都好驚醫院呢個地方。
咁阿張生會唔會喺醫院裏邊有冇靈異故事可以同你分享下咧？咁喺醫院裏邊咧，你知道啦，我哋從事殯儀行業嘅業員咧，成日都會出入醫院嘅。咁喺幾年之前咧，我啱啱咁，我諗都有6-7年前啦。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咧，咁我就自己親身經歷過一次咧，都幾靈異嘅個案啦。咁同大家分享下。我覺得有一次咧，嗰陣時我哋咧就接到咧一個主家嘅電話，咁就話咧佢一位先人呢，其實喺病床側邊呢已經係流離緊噶啦。咁佢就想揾我哋呢，就去即係為佢呢去傾一啲關於佢身後事嘅嘢、殯儀嘅嘢啦。咁我哋就馬上就趕去醫院啦。咁我去到醫院嘅時候呢，瞓喺病床裏邊呢係一位男先人嚟嘅。咁啊好咯。咁樣咧，我哋咧就因為當時候嘅，因為佢都仲係流離緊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到個樓層嘅出邊咧，就等佢啦。咁如果即係其實佢哋好多嘅親人咧，已經到晒醫院咧，就圍住張床啊，即係可能醫生已經即係同佢講，病人都即係可能唔得啦，咁所以就叫佢馬上叫啲親人嚟睇佢啦。咁喺呢段時間裏邊咧，我仲記得嗰陣時咧，我喺醫院裏邊咧就認識佢一位嗰啲清潔工阿嬸啊。咁佢咧。就一個好特別嘅，即係我諗係應該屬於好類似係陰陽眼嘅嘢啦。但係佢咧就唔係睇到靈體嘅，佢有陣時咧會同我哋講咧，佢咧自己咧就每一次會見到咧，嗰個一個人啊，有陣時係病人啦，佢會見到佢頭上邊咧有一支香，燒着咗嘅香，係點着嘅香。當佢一見到呢個人頭上有一支香嘅時候咧，咁好快咧，即係嗰個人咧就會即係過身嘅啦。咁嗰一次嘅時候咧，咁當我哋喺醫院出邊即係冷空嘅時候喺度等個主家嘅時候咧，咁嗰個清潔嗰個嬸咧就行出嚟同我哋講咯。佢話：你哋係咪喺幾號床嗰度等緊嗰個人啊？我話係啊，咁講咯。佢話係我頭先見到咧，佢哋有一位親人咧係個頭裏邊咧頭頂有一支香，不過就唔係瞓喺度嗰個病人。哇，唔係啊嘛咁講，咁好咯，好奇怪。咁樣咧，當我哋傾緊嘅時，即係傾緊即係等緊佢哋嘅時候咧，咁佢即係話佢見到頭上有支香嗰個親人咧，就唔知係翻屋企就攞啲乜嘢啦就。話可能係攞一啲嘢翻嚟俾去醫院嗰度俾呢個先人啊，或者係點樣，我都唔係好清楚。咁佢走咗冇幾耐之後咧，我哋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喺病床嗰邊咧有人喺度大聲咁喊，我哋梗係以為先人過咗身啦，係嘛？其實原來唔係，原來佢哋接到一個電話，就話佢哋即係話頭先阿嬸見到嗰個其實佢係佢個仔嚟嘅，就話佢喺翻嚟嘅醫院嘅翻屋企攞完嘢之後翻嚟醫院嘅途中咧。就交通意外咧，就過咗身，即係比佢爸爸仲快走。咁其實嗰個阿嬸都咁，但係之後個爸爸都真係都冇耐就第日都走咗，但係就仲比即係好不幸啦。咁佢個仔就俾佢即係先行咗一步咯。即係嗰個嬸都有嗰個能力。係啊，冇錯，佢真係睇到，佢會睇到嘅。佢話，但係冇幾耐之後，佢都冇喺嗰間醫院度做啦。我都曾經好似聽過人哋講話頭上面有一支香嘅，倒數緊咁樣。但係我就唔知係咪就嚟過身嘅意思咯。問翻我啲朋友仔先。當時候就係話佢見到佢當我去嗰陣時，佢見到喺陣時喺病床裏邊咧有啲即係有啲病人咧有支香，但係就好其實佢係唔係有咩大病嘅，但係可能突然之間一兩日佢就走咗。但係我想知道嗰個清潔嬸嬸咧，係咪淨係見到支香，其他嘅靈體係見唔到嘅？我哋同佢傾偈嘅時候，佢都會見到嘅。佢話有陣時有啲喺醫院裏邊，即係送入嚟急症室急救嗰啲咧，係即係佢自己都唔知自己即係過身嘅。即係可能有啲交通意外過咗身啦。係啦，交通意外過身嗰啲咧，佢話淨係見到佢木口木面咁樣。坐咗喺急症室出邊嗰啲凳嗰度咯。即係可能以為自己喺急症室等緊嘅啫，原來就唔知發生咩事。其實都已經係啊，其實佢已經走咗啦。但係因為可能佢個當時候，即係有人你知道交通意外可能係一剎那間咯。係啊，可能佢自己都唔知自己走咗。好。明白。另外咧，其實係咪都仲有另外一個故事有關於醫院嘅？
係冇錯嘅。唔係呢個唔係醫院嘅，呢個係我哋一啲同即係我哋殯儀裏邊嘅一啲行家嚟嘅。咁佢其實佢就做到好土工嘅。咁喺我入行冇幾耐嘅時候咧，咁我曾經咧就做過一個好似頭先你講嘅嘅院祭啊。咁我哋就做一啲院祭啦。咁我覺得嗰個先人咧係一個老人家嚟，好老噶啦。咁我仲我當時候我幫佢做嘅時候咧。咁我仲記得咧，佢冇乜親人嚟嘅，即係佢出殯嗰日咧，淨係一個佢一個差唔多都80幾歲嘅太太啦。咁佢即係吩咐我哋去做呢一個殯儀嘅時候咧，佢就曾經同我哋講過啦，就話張生啊，我老公咧生前咧就好中意咧食豬潤粥㗎。佢話你喺佢出殯嗰日咧，你可唔可以幫我買碗粥啊？咁講，咁我就話好啊，冇問題啊，婆婆，係咪先？咁其實都係舉手之勞啫。咁我仲記得我當日去到醫院嘅時候咧，因為時間太匆忙，咁我就吩咐咗個土工咧，我哋俾個名佢叫阿肥仔咁啦吓。我話肥仔啊，喂，你聽日咧過嚟做嘢嘅時候咧，麻煩你幫我買碗粥啊，因為即係先人即係個太太吩咐落噶。咁點知阿肥仔咧就唔記得咗。咁我哋去到醫院嘅時候咧，我話死啦，咁點咧？係咪先？咁肥仔話唔緊要啦，係都即係時間又趕啊，係咪先？或者唔緊要啦吓，或者第日點都好啦，即係話橫掂。我佢問我多唔多親人㗎，我冇，佢得一個太太嘅啫，咁好老嘅都坐輪椅啦，其實佢都咁佢咁算啦，咁樣即係或者 hea 咗佢咁啊，即係點樣都好啦，係嘛？好咯。咁當日我哋就咁如常咁樣，即係做一啲好簡單嘅儀式啦。咁因為佢太太年紀好老啦，咁佢嚟望一望個遺體之後咧，咁佢就走咗，因為佢都坐輪椅啊嘛，個社工就推走咗佢。咁我哋當副棺木咧推咗上靈車之後咧，係咪婆婆都已經唔記得咗呢個豬潤粥嘅事情啦？佢當時佢就冇問我咯，佢就冇即場咁樣去問我。咁但係我心已經有啲唔係好舒服噶啦，因為即係始終你應承咗人哋啊嘛，係咪？咁好啦，咁我哋將架靈車即係開始去火葬場嘅時候咧，咁揸車嗰個司機咧係比較即係老經驗啲嘅前輩嚟嘅。咁佢就問我咯，佢話阿張生，頭先你嗰個主家咧有冇親人嚟啊？我話冇喎，淨係得佢太太。同埋一個社工咯，咁講。佢話佢話你哋頭先即係抬棺材嘅時候咧，上車嘅時候咧，我喺倒後鏡望到咧有一個女人企喺個牆角嗰度望住我哋啊，咁講咯。跟住我話即係個心都係打一突噶啦嘛，係咪先？咁我話咁我又同佢講啦，我話喂，係咪我哋應承咗人哋有碗粥未買啊？係咪先？咁佢就同我講啦，做我哋呢行咧，即係始終。即係應承嗰啲先人嘅嘢咧，一定要做到啊！咁我話，咁我就唯有佢話，我話咁點算咧？佢一陣間你上到山嘅時候，火化嘅時候，你咪同佢講咯。即係啲骨灰翻咗去長生店之後咧，即係唔好意思啦，伯伯。咁我到時買翻碗粥，即係拜祭你啦咁講。咁阿肥仔聽到就話，佢話你唔好為自己都做呢行啦。你唔好嚇我哋啦，即係講，即係啲說話好似好不敬咁啦。話邊有咁多鬼啊？係咪先啊？佢話醫院就算係啊，我哋而家呢個男先人噶嘛，你見到個女人有咩關係啫？係咪啊？諗緊咁啊好咯，咁件事咧就咁樣不了了之咁隔咗成個月啦。咁我當時候我即係骨灰通常都係10零日咁啊翻嚟我哋長生店噶啦嘛。咁去擺我哋嗰度即係等抽嗰啲正副位。咁我當時都買咗碗粥擺翻喺佢個靈位嗰度啊，靈前咧供奉翻佢嘅。咁隔咗成個月到啦，咁肥仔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冇翻幾日工。咁老闆梗係覺得奇怪嘅啦，係咪先？咁打電話去佢屋企揾佢啦，揾咗佢幾日都佢手機又冇開，跟住打電話俾佢之後咧，原來佢爸爸話咧，阿肥仔咧喺夜晚黑嘅一晚咧，就喺屋企瞓到半夜咧，就即係行出廳啦，行出廳諗住攞嘢飲。咁好奇怪，佢話見到個雪櫃出邊咧有灘水喺度，咁樣咧就打開個雪櫃，準備攞嘢飲，攞完嘢就攞咗罐汽水出嚟之後咧，佢咧就準備行翻出個廳度開罐汽水坐低飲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就好凍，全身好凍，跟住咧就見到個女人企喺佢前邊，跟住佢咧就好似發羊吊咁抽筋啊，跟住佢爸爸咧就即刻着晒燈啦出嚟啦，係咪？跟因為佢抽筋啊嘛，咁俾隻匙羹佢咧，即係咬住啊！已經跌咗落地嘅，已經跌咗地喺度抽緊筋，即好似發羊吊咁樣。咁好啦，咁
即刻幫佢嗌十字車啦。咁啊十字車嚟到之後咧，咁咧啲救護員咧就問：你哋俾嗰啲咩佢食啊？咁佢話冇啊，我哋冇嘢俾佢食。佢開雪櫃，咁啊原來咧喺佢口裏邊咧就咬住一嚿咧生豬潤啊！咁好咯，咁都件事都覺得好奇怪啊嘛，係咪先？咁啊隔咗差唔多10零20日之後咧，咁我哋就即係問，即係老闆就會問啦，喂，你哋做嘢嘅時候冇做過啲乜嘢對，即係對啲先人不敬啊？成我哋冇啊，咁耐，咁係上次就係做過一個遠出，咁係，但係都係男人嚟嘅啫嘛，係咪先？咁啊，我哋咧就即係點樣都問嚟問去都問唔到，跟住直至有一次咧，我就攞啲骨灰咧，就翻去咧，即係抽到位啊嘛，我哋就同嗰個婆婆講咯，婆婆啊，你先生咧就即係抽到位啦，我哋就準備幫你安排上位，咁我哋就去，因為佢婆婆都住喺老人院嘅，咁我哋就去到老人院咧，就即係俾啲嘢佢簽名啊嘛，咁我哋就問佢咯，佢話婆婆啊，我話你屋香港係咪冇親人噶啦？佢話係啊，我冇晒親人噶啦。佢話不過10幾年前呢，我有個女噶，不過有一次喺佢上廣州去旅行游水就浸死咗。就有機會係嗰個。其實跟住之後呢，我哋就即係問翻啲師傅啦。佢話原來阿肥仔嗰日呢，我哋喺殯儀館見到嗰個女仔，即係個司機呢，嗰個其實係佢個女嚟嘅。當日呢，佢個靈魂呢就嚟送佢爸爸。就可能唔覺意就聽到你哋嘅對話。係啦，咁之後呢，咁啊肥仔呢就好不幸啊，因為可能佢講一啲嘢唔尊敬啦，所以佢嗰日呢就去特登去懲罰佢。咁呢，佢見到呢個靈體，其實就係當日呢，我哋估計就係佢個女嚟嘅。咁究竟邊一句說話得罪咗呢？係咪即係其實我哋當時候，其實我哋當時候或者係啦，或者係啦，或者我哋想去買啊，佢唔使啦，佢屋企又冇人嚟咁樣咯。即係都冇人知噶啦，佢覺得係啦，所以真係唔好亂咁講嘢，奉勸大家。係啊，其實對住，尤其是我哋做呢行，我哋對先人呢一定有個責任咯。唔好以為佢即係你應承過就算數啦，咁樣咯。無論先人又好，朋友啊，屋企人都好啦，其實真係應承過嘅嘢就應該要做嘅。係啊，冇錯。同埋都要尊敬嘅心。係啊，最緊要就係用一個尊重嘅心咯。咁其實除咗呢兩個之外，仲有冇其他關於醫院啊，或者關於殯儀館嘅靈異故事呢？都仲有噶啦，或者簡單啲講一個俾大家聽下啦。咁我記得有一次呢，我一位行家呢，佢就喺殯儀館裏邊呢，就作為一位女先人出殯啊。咁佢仲記得當時候啊，我哋呢，佢同我講呢，佢話當時候呢，咁呢嗰個先人呢，就講嘅。佢話即係佢喺個靈診室裏邊啦，即係個停屍間裏邊呢，就為嗰個先人化妝。其實當時候呢，個主家呢，就希望佢安排一位女化妝師，就幫佢個先人化妝。因為時間太趕啦，咁冇辦法，咁佢就揾咗啲土工幫佢化妝。但係個妝化出嚟呢，都唔係咁滿意，即係連佢自己覺得都唔好，因為時間太趕，佢就 call 即係揾唔到女化妝師。咁當佢擰翻轉面，都係當時候個時間呢，都係晏晝3、4點嘅啫。我想問下，一般嘅化妝，即係呢個死人化妝嘅話，係咪一定係男嘅呢？其實唔係嘅，化妝師大部分都係女化妝師嚟嘅。但係有陣時因為你知啦，如果你揾私人化妝師，你另外要俾錢啦，係咪先？咁我哋一般如果我哋即係佢冇指定要求咧，我哋都係土工咧幫佢哋化妝嘅。咁好咯。當我哋佢話去行翻出去個靈堂嘅時候咧，佢見到有一個人坐咗喺個靈堂嗰度，佢再定眼望一望，就正係嗰個先人嚟嘅。跟住佢即刻黑埋隻眼，就同佢講，佢話唔好意思。即係個妝可能我自己即係急得滯，化得唔係咁好。佢話我轉頭我揾個女化妝師過嚟，再同你化過個妝。即係佢表示唔滿意。係啦。但係嗰陣時個靈堂應該係冇人嘅。冇人嘅。咁佢當佢自己黑埋隻眼，講完呢句說話之後，佢再抹翻黑隻眼嘅時候咧，經個坐喺度嗰個人已經唔喺度，唔喺即係唔見咗啦。係啦。咁有冇話之後係咪化完，即係揾個女化妝師嚟？即刻跟住之後夜啲，佢揾翻個女化妝師嚟幫佢即係執過個妝，就冇事啦，就咩事係啦，冇錯。我嗰個
嗰個生嘅豬膶仍然都喺我腦裏邊咯，我腦裏邊仍然都係上一個嘅故事。都仲係一個生豬膶係嘛？因為我可能我本人會驚豬膶呢樣嘢嘅，因為尤其是生嘅豬膶係血淋淋噶嘛，你係啊，冇錯冇錯。咁仲要係喺無啦啦喺個口度，係啊，我仲未離開到呢個。咁嗱，仲有少少時間啦，有冇啲短啲嘅故事可以？係咪有一個咧關於一個過咗身嘅藝人咧喺個醫院度？哦，係啊。嗱，咁啊，話說咧，我哋一位行家咧就曾經就即係佢講翻俾我哋聽嘅。咁其實呢一位即係我諗係阿詹叔阿黃詹。係啦，咁樣咧，佢當時候咧就喺沙田咧某一間醫院咧就過咗身之後咧就準備出殯啦。咁佢話咧佢出殯嘅即係前一晚咧，咁醫院裏邊嘅殮房，即係個醫院嘅殮房嘅員工咧，就即係喺度一個人喺度坐啦做嘢啦。咁啊行翻出嚟嘅時候咧，佢見到阿詹叔咧就坐咗喺張凳度食煙。係跟住之後咧，佢就入 lift 啦，係嘛，唔理啦。咁佢當時佢見到啊嘛，係咪先？咁啊上翻去一樓嗰度就同啲人講啦，我頭先見到阿詹叔咁講咯，坐喺度食煙，跟住就話你眼花啫，係咪啊？邊度會啊？咁講，跟住就同佢一齊落去睇啦。咁落到去當時候落翻嚟之後咧，呢門開咗，我哋行出去睇啦。咁當時候咧就見唔到人噶，已經即係再見唔到個阿詹叔嘅靈魂喺度，但係見到咧好奇怪，地下有一支咧冇燒嘅香煙。哦，但係呢個係醫院裏邊嘅。係啊，冇錯，正喺醫院，因為阿詹叔當時候佢係做一個院出噶嘛，佢冇去設靈嘅。但係都奇怪，其實醫院係唔食得煙噶嘛？係啊，冇錯。係都第一樣嘢，即係你跌咗都會執翻啦。係啊，有喺地下同埋嗰段時間根本冇人喺下低坐噶嘛，即係喺殮房嘅位置唔會有人喺度坐噶嘛。同埋我想知道，其實係詹叔過咗身幾耐，佢見到呢件事？佢第二日出殯。係啦，即係佢佢朝頭早出殯，佢夜晚就見到佢翻嚟咯。咁我會咁嗰啲煙會唔會係佢啲陪葬品嚟嘅咧？即係冇考究過會唔會係擺？聽說佢哋都有擺啲嘢落去俾佢一齊陪葬，因為詹叔生前都好中意食煙嘅佢哋話。咁所以有機會，當佢跌咗出嚟啦。係啊。咁咧，同埋我想問下啦，譬如話即係阿張生你都做咗好多年嘅殯儀，我想問究竟以前同而家嘅殯儀行業有咩唔同？因為譬如話我聽我自己有段時間喺台灣住過，台灣嘅殯儀咧係搞到好似嘉年華會咁樣，即係我會形容有儀仗隊啊，有啲美女喺度打鼓啊。咁其實香港有冇咩改變呢？咁多年，其實經過即係時移世易啦，咁其實經過呢幾十年呢，其實殯儀呢係好多嘢都係已經係重簡咗噶啦。其實香港嘅殯儀館嘅設立呢係應該最早係應該喺1970年嘅。咁喺50、60年代呢，所有有人屋企即係有啲屋企人過身嘅話呢，當時候佢哋全部呢都喺屋企設靈嘅。同埋當時候有遊街啦，即係抬住副棺材遊街嘅。有噶。有噶，50年代動力係70年之後先至唔即係取消咗呢樣嘢啫嘛。但係我想知道原意係點解要遊街呢個？嗱，其實遊街係對一種先人嘅尊重同埋一個思念嚟嘅啫。即係可能帶去環遊一個你以前住嘅地方就係咁啦，你而家要走啦，話聲俾佢聽咁樣。冇錯。嗱，其實我舉個例啊，好似以前關德興師傅佢過身嘅時候咧，佢嘅靈車都有周圍遊噶。即係載住個遺體，因為通常都係一啲德高望重嘅人啦，咁佢都會做翻呢樣嘢嘅。但係而家就一般都唔會再有。而家唔會啦，而家冇遊街噶啦，係啦。都喺翻晒殯儀館裏邊。係啦，而家所有嘢都喺殯儀館度做噶啦。仲有冇啲係唔同年代而唔同嘅嘢咧？係唔同年代唔同嘅嘢啊？嗱，咁講翻以前咗啲50、60年代出殯咧，你就要搭個棚啊。因為嗰陣時啲樓冇咁高啊嘛，2、3樓啊嘛，咁佢哋要搭個棚，副棺材喺邊度抬入去咧？就拆咗個窗，喺嗰度入噶，即係搭個棚，副棺材咧就喺個棚，再拆咗個窗，跟住就喺嗰度入咯。即係唔會搭 lift 或者唔會行樓梯上去。唔會，因為佢哋啲樓梯好窄，副棺材轉唔到彎噶嘛。冇 lift 啊，冇 lift。以前嗰啲樓好矮嘅啫嘛，可能就1樓、2樓、3樓咁嘅啫嘛。但係你意思係嗰個係住宅嚟㗎係嘛？係住宅，以前全部擠翻入屋裏邊。係啊，以前全部嘅人過咗身都好啦，佢哋都係擺屋企嘅啫，喺屋企設靈啊，喺屋企舉殯嘅啫。因為當時候50年代、60年代都未有殯儀館噶嘛。即係
即係喺屋企做就做一個即係祭祀嘅儀式咯。哦，但我有個問題想問，因為其實一副棺木都好大嘅，咁如果以前嘅屋企真係容納唔到呢副棺木咧？嗱，咁嗰陣時咧都有啲送別亭嘅，即係60年代、50年代嗰陣時候都有啲送別亭嘅，即係佢會政府都會設一啲嘅亭咧，俾你哋喺嗰度拜祭先人啊、出殯啊咁咯。我哋叫做送別亭咯。咁就係預咗一啲人就唔可以擠喺屋企。係啦，冇錯。即係殯儀館嘅雛形啦。冇錯啦，殯儀館嘅雛形啦，其實就係。明白。咁但係如果棺木咧，我見而家其實有陣時睇啲廣告，啲棺木都有好多唔同嘅木啊，但係以前有冇咁講究嘅咧？定係以前淨係用一種嘅啫？嗱，以前嘅因為50年代、60年代嘅時候咧，香港都未實行火化嘅，大部分都係土葬嘅，所以全部土葬嘅咧，我哋都係用中式嘅棺木咯。咁而家因為而家火化喺香港佔嘅比例嚟講，差唔多係佔咗70% 㗎啦。咁如果你火化嘅棺木咧，我哋一般會用嘅料咧，都會比較係即係易燒啲啊，同埋薄身啲嘅咯。係咪而家有啲咩環保嘅？都會有紙棺木啦，係啊。但係咪唔多人用嘅？通常都其實都唔係，對比會少啲咯。對比會少啲，但係政府一直有提倡呢樣嘢嘅。今日咧真係唔該晒阿張生咧，同我哋分享咁多靈異嘅經歷啦。咁但係啦，咁都係嗰句啦。如果大家咧尊敬身邊每一位人或者係先人嘅話咧，相信一定唔會遇到，好少機會會遇到一啲嘢嘅。咁信不信就由大家啦。咁咧今日多謝晒張生，下一個環節翻嚟咧，我哋有 Kiwi 同我哋講佢靈異經歷嘅。拜拜，拜拜。好，翻到嚟最後一節嘅恐怖熱線直播室，除咗仲有我同 Ice 之外呢，仲有我哋嘅 model 朋友 Kiwi 嘅。 Kiwi 你好。 Hello， 大家好。咁我知道呢，阿 Kiwi 有好多嘅真人真事啦，咁源於呢都係同佢住嗰區呢好有關係嘅。其實我知你係住喺西環，係好出名嘅高街鬼屋附近嘅嗬。係啊。咁你有冇咁住喺嗰度？你細個有冇去玩啊？或者你大個有冇嘗試過入去睇下會唔會撞到啲靈異嘅事件咁樣咧？其實中學嗰陣時咧，佢仲係廢置嘅時候咧，我哋係有擒過入去玩嘅。即係而家就唔可以㗎。而家係社區中心。哦，佢改建咗，重修咗。因為我都住西環嘅，所以我都對嗰邊都有啲了解。喂，其實高街鬼屋對面嗰個公園咧，其實有冇聽過啲傳聞啊？我就冇見過，不過我有聽過佢哋話夜晚有人即聽到嗰啲打波啊。咦，我聽到嘅都係，因為我以前小學喺附近嘅，咁咧甚至係講緊有個傳說咧，就關於嗰度，就話嗰度咪好多嘅大榕樹嘅，有啲鬚鬚抌落嚟噶嘛，係啊，係高到你冇可能會接觸到上面嘅樹枝啊！我講緊係啊，好似話傳聞有一個男人，好似伯伯啊。係喺棵樹，即係門口嗰棵大榕樹嗰度吊頸死啊！但係冇原因，就係點樣佢上到去上面，同埋佢係用嗰啲榕樹嗰啲掉落嚟嗰啲一條條而勒死自己嘅。嗰啲應該唔係好有力嘅啫，應該唔可以。唔知呢個都係吊唔起一個人係啊！呢啲就係傳聞咯。所以我細個去呢個公園玩嘅時候，我自己都有啲避忌。哦，係啊，你有冇聽？我好少喺嗰個公園度玩。係啊。咁你有冇入過去高街鬼屋入邊？有啊，見到啲咩？咁我又冇見到嘢，但係朋友有冇 feel 到啲乜嘢啊？或者佢哋都冇，可能我哋晏晝入去。咁但我相信咧，住喺高街鬼屋附近，譬如話你話公園啊，相信應該都會有啲故事。有一個喺你屋企發生嘅，係咪啊？咁係點嘅咧？其實咧嗰陣時，我細個啲係住喺。我同媽咪一齊住嘅，係咁跟住我就同朋友租咗間屋喺媽咪樓上。咁我哋自己一路住嘅時候，開頭我個朋友就成日同我講，佢就話佢瞓醒隻腳瘀晒。你同朋友一齊同媽咪一齊住？唔係，我同媽咪一齊住喺樓下嘅。咁跟住我就同朋友搬咗喺媽咪樓上度住。OK， 係即係自己租咗一個地方住噶嘛。咁啊兩個女仔住，然後我哋有時瞓醒佢，我個 friend 會同我講，佢話佢隻腳同埋隻手係瘀晒。好似瘀嘅程度係點樣啦？即係好似俾人打。其實唔係嘅，即係細細點手指印咁樣嗰啲咧，就好似俾人篤咗你。係啦，好細粒。但係多唔多嘅咧？唔多噶，
即係可能幾粒咁係啊係樣啊煮咗。同埋佢話夜晚有聲咯，有咩聲？嗰啲咯，敲門聲，唔係敲牆聲。哦，敲牆聲。但係我哋隔離屋係隔離嗱，我想知道嗰埲牆後邊係咪另外一個單位，定係直頭係你個廳嚟嘅，唔係，定係直頭係唔係佢大廈喺房廳嘅外牆啊？我想知道外牆，外牆，即係冇可能係一嗰埲好牆近㗎，係聽到嗰個聲係好近。好近嘅。因為咧，佢以前講，我話我冇聽到啦。咁到佢搬走咗先嘅，我哋差唔多1年約滿啦。咁到佢搬走咗先，咁我有時會同我啲小狗喺佢間房度瞓。咁我聽到喺佢間房，淨係佢間房先有嗰啲敲牆聲，好密嘅。係。然後我有一次試過，有冇話係咩時間？半夜，冇。咁我冇睇幾點。半夜我聽過2次。係。我有第2次我試過我鬧咯。我話敲完未啊？咁。係。跟住嗰個聲係仲密咗、快咗、大聲咗。跟住我好驚，有回應，同佢作對嘅。跟住我好驚，跟住我翻自己間房度瞓咯。但係嗰陣時我啲狗係冇吠嘅，係。然後但係我聽到人哋嗰啲屋咧，對面樓嗰啲狗喺度吠咯。反而係對面大廈吠，因為我聽到外牆有嘢敲入嚟。但係對面大廈距離有幾遠啊？好近嘅，唔近嘅都好遠嘅，有段距離。但係我聽到個吠聲係好近嘅。同埋我望過去，我都見到一粒豆嘅，啲狗狗向住你一邊吠你。係啊，好細粒豆。但係你係好肯定每一次有聲都係同一埲牆，同一個位，我2次都係。即係直頭可能係講緊呢埲牆嘅某一個位置敲，而唔係話佢亂咁敲。唔係亂咁敲噶，係同一個位置，就喺個牆嗰張床嘅角落頭位咯。即係下邊。上唔係成嗰條角落頭嗰條即係兩埲牆中間嘅角落頭係啦。有冇話上定下咁樣噶？中間，我哋係坐喺張床度就聽到。係，但係嗰陣時得翻我一個喺屋企嘅咋。其實有冇諗過去真係 check 下呢間屋之前係發生啲咩事？我又冇啊。咁仲有冇其他奇怪嘢經歷過啊？再經歷咗一件事之後，我即刻搬走咯。咩事？咁我以前成日都多出去飲嘢玩到好夜先翻屋企。其實由我個 friend 搬走咗之後，我就成日都聽到聲嘅，就除咗佢間房有敲牆聲啊，同埋我自己翻去瞓覺嘅時候，我啲狗會成日對住個門吠，然後我會聽到一啲扭門鎖嘅聲，即係扭大門。係啦，我個大門啊，個木門係扭門鎖嘅。係，但係出邊有冇鐵閘噶？有噶。但係佢就冇綁嘅，佢就淨係嗰啲扭索嗰啲聲，細力咁樣嘅，咁樣，扭鎖嘅聲。咁啦，係。跟住我都冇懷疑嘅。我都同自己講係冇嘢嘅，可能大風嘅啫。同埋有時會有啲門大風吹，啲門都會有嘣嗰啲聲，啲罅隙咁樣。咁我自己都同自己講冇嘢嘅，大風嘅啫。咁我就叫啲狗都唔好吠啦。咁我哋瞓啦。咁到有一日晏晝，我有即係我嗰一晚係冇瞓過，因為成晚我都聽到聲。係咪越嚟越嚴重咧？由我自己一個人住開始，嗰個頻率越嚟越密啊。係同發生，即係我自己覺得發生嘅嘢就都多咗嘅。我有時會譬如睇電視啦，同啲狗吹頭，我會聽到吹口哨聲。開住風筒都聽到吹口哨聲。我係聽同啲狗吹毛。係，然後我開住睇電視。我喺窗口出邊聽到吹口哨聲咯。你住幾多樓噶嗰陣？20啊。咁冇可能係出邊有人。唔係樓下噶，但係我嗰個窗口對住係一個遠景嚟噶。係。
係，但係你冇理由聽到樓下公園有人吹口哨啩？我試過熄咗電視都仲聽到吹口哨聲。你有冇真係探頭出去睇下？我唔敢啊，因為得翻我自己一個人住，所以我都幾驚。咁過咗呢啲情況之後，我有一日晏晝，即係我成晚冇瞓啦。然後因為就係不停聽到好多聲啊，有人喺我門口講嘢啊。係有冇聽到佢講啲咩？有噶，講啲咩啊？咁係最後嗰日係好呢啲聲係好清楚噶，有一個小朋友嗌咯，尖叫，小朋友嚟嘅尖叫，有幾個聲嘅，有一個小朋友尖叫，佢就嗌完之後咧，我啲狗吠嘅，但係我望出去係冇人嘅，即係你望個防盜眼出去，係啊，咁我望出去係冇人嘅，咁其他聲咧，你話有幾個唔同嘅聲，跟住另外一個聲咧就係我聽到就好似係我啲 friend，好似朋友嘅聲，係啦，好似係我有幾個朋友嘅聲喺出面喺度講嘢，就話佢唔開門啊，嗰啲即講呢啲嘅，嗰啲聲係都好真噶，因為我成晚都瞓唔到啦，你就會以為係朋友上咗嚟。係啦，咁我又再望出去係冇人嘅，OK，咁其實我 total 望咗3次，夜晚凌晨嘅時段，跟住我再聽到我唔敢望，直到晏晝我都瞓唔到，係一路都我自己覺得唔舒服啦，然後到晏晝2點鐘，咁我去睇緊電視啦，然後有人扭門鎖，今次係扭門鎖砰一聲，係正常即係你鎖咗門，佢扭門鎖你開唔到，砰一聲嗰聲，然後我4隻狗一齊對住度門吠，咁我就冇諗到咁 detail， 所以我就喺望防盜眼，因為都晏晝啦嘛，我諗住，咁我望防盜眼，我就見到有一個好浮嘅影啦，我而家諗覺得好浮，當時就唔覺啦一定。然後其實防盜眼你見到會放大，係啊係咯，咁我就望到一個影係個阿伯嚟嘅，就係金絲眼鏡框，即係我淨係睇到個側邊嘅啫，因為佢耷低頭噶，我望唔到有樣嘅。但係即係金絲眼鏡框裏邊有冇眼先？睇唔到佢入邊噶，佢係咁嗰個 shot 嘅，佢係耷低咁樣，我係睇到呢邊係金絲眼鏡，側邊見到，明白。咁跟住我就問佢，我話咦你揾邊個啊？咁我喺門罅度聽，然後我聽到有聲噶，但係嗰個聲好似望住嗰啲嘢講嘢咁，即係唔清楚。係啦，完全聽唔到佢講乜嘢。但係嗰陣你係咪開鐵閘噶？或者你應該係冇開過鐵閘？冇啊，我防盜眼望出去都有鐵閘噶。但係我想知道嗱，鐵閘因為有啲鐵閘係密封式，你唔會掂到門鎖嗰個位置。係密封式噶，密封式嘅，完全掂唔到門鎖噶。OK，淨係上下有欄，中間係密封嘅。跟住我問多佢一次啦，我聽唔到嘛，因為我聽到佢講嘢，但我聽唔到佢係邊個。咁我再問多佢一次啦，我話咦你係邊個？我話你唔講我係唔會開門嘅。咁我再聽，然後咧都係望住嗰啲聲，然後我望佢個防盜眼度，跟住佢，我好大聲再講一次，我望住講嘅今次，我話你唔講你係邊個？我話我係唔會開門俾你噶。然後佢喺嗰度閘出邊攝咗入到閘同到門中間黐住嗰個防盜眼，攝咗入去。係啊，我好驚啊！即係你係直頭係蒙咗，我望住佢攝咗入嚟，然後個防盜眼係睇唔到嘢噶，即係喺個鐵閘外攝咗落個鐵閘內，再跟住就睇唔到嘢啦。你個防盜眼睇，跟住我個人即刻彈開，我彈到去黐埋埲牆度，跟住我喺度嗌咯。我跟住講咗好多嘢咯，我話而家幾點啊咁，即係咁早嚟嚇我噶嘛？我話而家幾點啊？我話你唔使休息噶。但係你因為佢已經嚇咗我成晚，我冇諗過佢晏晝都仲會出現。係啊，我冇諗過晏晝都仲係你呢啲咁嘅嘢，好驚啊！係，跟住我即刻打電話俾我媽咪咯。係。咁我媽咪話佢而家翻緊工，
我話唔係啊，我話佢入咗嚟間屋度，我 feel 到啊。即係你覺得佢喺個防盜眼已經入咗你間屋裏邊？因為我 feel 到有某即係譬如呢啲位咁樣有一個好避好避咁樣，淨係一個位咁樣好避。我覺得佢入咗嚟喺我隔離附近咁樣。即係好似鏈住你隻手。同埋我啲狗係係咯，有冇吠呢啲狗狗？佢扭門鎖嗰下有，然後咧之後佢直頭係我行去邊，佢哋避開我。避開你反而係即係反方向咁去嘅。即係平時我行過，我啲狗好熱情，即係我行過佢哋會跳上我度撲我咁樣。係啊，我都有同你啲狗仔相處過，都好熱情。但係嗰一日咁樣發生咗之後，我行去邊度，佢哋避開我行噶。係，所以我覺得佢喺我隔離附近咁樣咯。然後我打電話俾媽咪，咁佢話佢而家因為媽咪公司喺附近，咁佢話佢而家上嚟搵我。咁我再打電話俾我平時睇開嗰個師傅。師傅點講？師傅話佢而家過嚟咯。係，咁最尾點樣處理咧？師傅最尾係其實我個師傅係類似唔係真係點講咧？唔係人嘅師傅咯，佢係嗰啲神仙嗰啲咁樣嘅。係，咁佢就話佢而家就嗌大伯爺過嚟啦。然後佢就叫我坐喺 sofa， 媽咪上咗嚟噶啦嗰陣時，咁啊喺 sofa 坐喺度，咁咪眯埋眼撳住心口，咁我 feel 到一陣暖流，成個人暖晒，由頭頂到心口一路暖。咁跟住我就再擘大眼，就我冇再 feel 到有嘢喺屋企，但係我仲聽到嗰度木門喺度嘣嗰啲咯。跟住我好驚，好驚，好驚，即係個過程一直到木門都喺度震緊嘢。但係你然後我有2晚冇翻過去嗰度瞓。師傅叫你唔好翻，唔係啊，我自己唔敢翻。但係師傅有冇講到究竟嗰個係即係點樣處理咗咧？最尾趕走咗佢，趕走咗。有冇話原因產生嘅？係因為佢話其實我本身因為我係凌晨出世啦，咁同埋佢話我本身個八字都好陰嘅。其實我係好容易招惹到呢啲嘢。同埋我又自己一個人住。其實自己一個人住都好大膽嘅，仲要成日出夜街。係啦，我又成日出夜街嗰陣時，咁所以我而家都好少出夜街。話呢一個 OK 喎，真係。係啦。另外，其實係咪都有關於一個電視嘅反倒影啊？係啊，好細個噶啦嗰陣時，我又係同朋友住嘅，但係就住套房。咁樣嗰陣時係舊式嗰啲咧，大牛龜嗰啲電視啦，正方形一個咁樣嗰啲。咁喺旺角住，你知啦，唐樓嗰啲間出嚟嘅套房咧，咪好大排窗口嘅。咁我電視就對住個窗口擺嘅，然後又係晏晝嚟嘅，但係我嗰陣時冇咁驚噶，可能因為佢冇攝入嚟啦。咁我見到個倒影咧係黑色嘅。佢冇喐噶，你有冇熄電視啊？就係熄咗噶，熄咗噶，熄咗先見到倒影噶嘛。咁嗰陣時晏晝我起身，其實喺嗰度瞓，我係間唔中先喺嗰度瞓。但係其實有時喺嗰度瞓咧，我都試過係喐唔到。即係俗稱嘅好似俾鬼壓。係啦，咁但係我又冇為意呢一啲嘢。我又其實我好似由細到大都成日都喐唔到。但係你見到個倒影究竟係啲乜嘢嚟咯？有幾個嘅，有幾個添啊？係啊，仲唔係同一日見到嘅。係久唔久就會有一個影。咁點解我會知道個影係嗰啲嘢咧？我試過見到嗰個影喺電視啦，我再望翻去嗰個影嗰個位啦，你隔籬啦，當係啦。咁我咁樣撥嗰個位啦，嗰個位係冇嘢。即係我隻手喺度撥嗰個影嗰個位，係望住個電視機嗰個影啦。係我望埋去，即係我望埋去實物嗰度啦，係冇嘢嘅。但係如果你撥緊嗰個位咧，就見到有個黑影啦。但係見唔見到你隻手咧喺電視？見到噶。即係你 overlap 嘅，同個黑影係同你隻手。即係我係搭咗咯，有重疊，我係梗係有喐到落個黑影度。咁樣，但係喺個黑影度，梗係見唔到我哋。但係其實個黑影有冇即係估到係咩大人啊，或者小朋友？有幾個噶，一個坐喺個膠櫃桶上邊，就係細路仔。但係每一次都淨係見到一個啫，定係每一次？每一次都係一個，一個嘅。
小朋友嗰個我其實冇，嗰個我完全其實唔驚，不過我見到個影，我又話俾我 friend 聽咯。我話見到有個小朋友嘅影喺嗰度，嗰個高度同佢坐喺度噶，嗰個高度我估2-3歲左右嘅啫，好細個，冇頭髮，即係個影係冇頭髮。係，跟住另外一個就係佢冇樣嘅。但係我見到佢長頭髮好長，女士嚟嘅，應該係佢冇係面壁，即係背對住，係啊。我知點解我咁肯定咧？我見到有一個影喺度嘅時候，我行埋個電視機嗰個影嗰度，好 details 咁睇下，裏邊即係究竟係點樣嘅？係啊，咁所以我好肯定係一個女人咯。仲有冇其他見過啊？有嘅，有一個又係長頭，我估係同一個嚟嘅，都係長頭髮。係啊，我見到3次，同姿勢係啦，佢嗰一次係企喺個廳中間嘅，但係我望埋個電視度，我淨係見到佢後邊嗰一柱頭髮。但係其實呢個單位你住咗幾耐啊？見到咁多嘢？我唔係成日翻去瞓嘅，但係我翻親去瞓都見到。哇！咁你仲敢翻去嘅？我之後冇再去。咁好啦，我哋今日多謝 Kiwi 上嚟同我哋分享佢哋嘅親身經歷啊！咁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啦，我哋再